喂，最近工作點啊？都 OK 嘅，不過有個同事就怪怪地咯。點怪法啊？唉，佢叫阿明，係我哋新嚟嘅同事，睇落佢就四四正正咁，但其實佢好奇怪噶。你睇下，招呼又唔打，又唔會同人傾偈，行路仲縮埋一嚿添。報告我真係平時啊，我哋辦公室都會有啲聲噶嘛。香港人嘅生活情感之間缺乏關係。但係佢就會好大反應，我有時先換電腦啊。好似好痛苦咁。但係我又覺得冇乜嘢。仲有啊，佢台面都超級整齊。有次我唔小心行過整跌咗佢啲嘢，我幫佢執返之後，佢即刻就好似強迫症咁，要擺返方方正正。佢咁樣先會覺得舒服。仲有我最理解唔到嘅係，斟水咪斟水咯，斟幾次做乜啫？仲要斟完無啦啦又行返嚟繼續斟。你睇下佢走嚟走去，真係完全理解唔到啊！後尾先發現，原來佢係要斟到啱啱好。不過今日都發現到佢一個優點。有啲奇怪，但係咧，佢今日幫咗我啊。咦，發生咗咩事啊？事緣係咁嘅，喂，經理，好，要揾陳小姐舊年3月份文件。OK， 15分鐘後要，好，我轉頭揾俾你啊。好，拜拜。唉，死啦，都唔知喺邊，要人哋揾翻舊年3月嗰份文件都有嘅。唉，都唔知放咗喺邊度喎。唉，唔知放咗喺邊啊！唔該你啊明，救星啊！我翻佢先。估唔到佢都會留意身邊嘅人同事。其實佢都唔係咁難相處啫。係啊，佢超勁咯！佢記得晒啲舊文件擺邊噶喎。我啊揾咗半日都揾唔到啊，佢揾咗幾秒就揾到喎，癲噶！咁得意？其實平時聽你講佢嘅特質，佢會唔會係有自閉譜系啊？吓？咩嚟㗎？等我 send 條 link 俾你望下啦。好啊，睇下先。齊來認識自閉症。自閉症其實係一個發展障礙，通常係3歲嘅時候就會開始顯現，而佢亦都有一套工具去評估。佢嘅成因分為遺傳同環境因素而形成。主要嘅特徵有，佢會有一啲社交嘅障礙，唔係好識同人表達，亦都好少同人哋眼神交流。除此之外，佢哋會有好多重複、刻板、固執嘅行為，同埋佢對於感覺會過於敏感或者遲鈍，即使係幾咁無關痛癢或者幾細微嘅事，都難於接受。啊，原來佢唔係奇怪，係我哋誤會咗佢。佢只不過同我哋有啲唔一樣啫。雖然係咁，但係佢哋一啲都唔可怕，就好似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特質一樣，只係我哋要用唔同嘅方式同佢哋相處。琴日嘅事，多謝你阿明。阿明，早晨啊！早晨。依家理解咗之後，其實佢都唔係唔理人，只係佢嘅回應方式同我哋諗嘅唔一樣啫。每個人都係獨一無二，只係大家嘅世界唔同，有啲差異係守護世界嘅獨特方式。